其實咧係潮州一個小食嚟嘅，用米做嘅一種米糕。咁我哋咧就炒起佢，有時早餐食或者下午茶小點都得。咁我用嘅咧就煎米粉，用一樣粉嘅啫。所以咧有啲人咧就亦都叫佢做米糕㗎。咁因為煎米粉係用白米磨成㗎啦。嗱，我就會用80g，份量唔係好多。咁如果你要整多嘅，你就會照加上去咯。咁80g咧就落1杯清水，普通喺水喉開出嚟嘅清水，咁佢一定夠溶㗎啦，所以你好放心倒落去得啦。因為煎米粉咧本身嗰個易溶性好高嘅，就唔同麵粉嘅。嗱，我哋揾雙筷子攪勻佢啦。咁至於落水方面咧，譬如你中意比較硬身啲嘅糕，因為每人喜好唔同啦，咁你咪落少啲水咯。咁如果你中意再軟啲，譬如你試過跟我呢個份量，咦整出嚟都係硬咧，咁你咧就可以再加多少少水。個模具咧就記住要掃油，因為一陣間易啲咧，等嗰個糕可以脱模啦，掃一層油喺度。然後咧就將呢個倒落去啦，將嗰個粉漿臨倒之前攪一攪，因為佢擠咗一陣咧，佢都會擎底㗎。咁如果你驚有粉粒咧，我哋就隔一隔佢。嗱，咁隔一隔佢，等個西隔一隔啦，好快脆啫呢啲。嗱，咁有時有少少粉粒可以隔咗出嚟。咁之後咧，佢好容易咧，你咁倒落去有啲泡泡喺面嘅，咁你揾個匙羹撥下佢，佢就會冇㗎啦。或者將佢筆咗出嚟都唔得。如果你話哎呀撥極都有啊，咁你咪挑一挑佢，筆咗佢出嚟咯。通常揾個匙羹撥佢就會係啲 bubble 嚟嘅啫。嗱，咁你可以如果撥唔到，可以筆咗佢。咁咧就唔影響口感嘅呢啲，只不過係你話，譬如你唔中意見到底糕出嚟有個窿咁，你咪咁做咯。就記住唔好包保鮮紙，就咁拎去蒸，大火蒸。嗱，而家火滾起啦，小心辣手啦。跟住咧就冚住佢，一路大火蒸佢20分鐘，之後拎出嚟放涼。嗱，啲白糕放涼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到一粒粒啦。咁咪興咗個鑊先，然後落1湯匙油度，跟住咧就將啲白糕倒落去煎下佢啦。你見到佢咧，嗱，呢啲都開始有啲咧，少少面咧都軟啲啦，有少少嘅黃色啦。咁你咧就係時候落調味咯喎。呢度2湯匙嘅煲仔飯豉油或者叫甜豉油咧，咁你再兜下佢。然後你見到我咧就有菜脯。咁咧個菜脯咧，你用水浸完15分鐘，再落半茶匙糖1茶匙油咧，係浸下佢嘅，醃下佢，又醃佢15分鐘到啦。跟住咧就呢度2湯匙葱粒，嗰度2湯匙菜脯，擺埋落去。到最後啦，一隻雞蛋拆開，咁就淋落去。全程都係用大火，咁你再兜下佢，兜勻佢。嗱，咁就可以上碟㗎啦，就一個好惹味嘅潮式炒白糕啦。
咁通常我哋食嘅時候咧，隔離就有個甜醋醬㗎。咁嗰個做法咧，我嗰個做法就係會用1湯匙嘅熱嘅滾水啦，就咧溶咗1湯匙砂糖，然後咧就加2湯匙嘅鎮江醋落去，咁加啲紅蘿蔔絲咧就係裝飾。我哋食嘅時候就點呢個甜醋汁。咁希望大家有機會都試下咯喎。